切磋下啫嘛。喂，肥仔，矛啲喎，我都未準備，你就喐手？未準備，咁使唔使我砸定個架，然之後俾你？肥仔，而家啱啦，啱啊啦！肥仔，估唔到呢塊面咁厚肉都會硬親我個腳板底喎，嗯？你好 Q 串喎！師傅，唞氣啊！拳怕少壯啊！肥仔，棍怕老狼啊！